個地方喺邊度先？喺香港。哦，來到這個那麼懷舊的屋村，真是令我想起那些年美好的初戀。那時我們常常你追下我，我又揼下你，老土得嚟又羨慕死隔離。哦，你是妒忌不了那麼多的，還會不時盤算如何拖着女神的小手，就像我們當年一樣。你們出手啦，但你們估不到，咁就出事啦。失驚無神電親你嚇！竟然係俾條魚電到彈起，咩魚咁夠鑊數？放電電到你震騰騰開心心啊！睇佢樣衰衰咁，冇錯啦，就係傳説中嘅電鰻啦。我上次去漁場，因為我問漁場嗰啲人呢條係咪塘虱，咁佢就同我講話係有電嘅魚，咁所以我嘗試揾隻手摸，終於試過係真係有電，所以先知道真係有電嘅電鰻。當我係塘虱，電到你眼突啦！知你勁啦，但係究竟你有幾勁啊？咪只要測試下佢嘅電力，揾個錶嚟度一度先。啲電力勁唔勁得過我先？靚女，你一般啫喎。咁電鰻先生又點咧？把我陣度一度先。哇！呢就嚟順到去北極啦，梗係啦。呢條咁大條已經可以放出幾百伏特嘅電㗎啦。都因為咁，所以佢唔可以同其他啲魚放埋一齊養。如果唔係阿少爺仔心情唔好嗰陣時，其他魚友就係咁大㗎啦。千奇百趣，香港嘅失驚無神電親你。哇！估唔到條電鰻有成幾百伏特。係喎，真係可以當插蘇插㗎。正啊！正啊！有機趣請比賽。Party time！望一望究竟佢哋有幾多趣先？天尼嚟樂意有7個趣。哇呀！朱慧敏俾咗爆趣。爆趣！跟住到永紅同埋出啊，俾咗幾多？5個趣。梁醫師，點解俾7個趣？因為我喺馬拉都見過。哦？點解係？冇啊嘛。咩啊？香港都見過啊！係點解喺馬拉會見到電鰻咧？即係佢哋有人養啲電鰻，真係愛嚟玩嘅。咁呢啲電鰻養點玩嘅咧？鬥雞一樣過啦。鬥雞。係咯，電鰻係唔可以一齊養噶嘛？點解咧？係啊，因為會電死埋。對方㗎，好慘啊！好孤獨喎，頭先睇到佢，佢都冇朋友嘅，又冇屋企人喎。即係以後咧詛咒人話，我捉你成個電鰻咁樣。即係冇女朋友啦。咁鬼毒嘅。因為我唔識得原來呢個世界上係有一啲咁嘅魚咯。哦。電鰻又有交叉喎，好玩啊嘛。電鰻呢個嘢啊。電鰻英文係咩啊？電鰻。咩電鰻就起碼都200萬啊！真係難嘅真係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總之扣咗100分先講。好，嗱，臨去下一個地方去邊度？我哋去泰國嘅大城啊！